大家好，歡迎返嚟我嘅 channel， 我係啫喱。今日我會同大家介紹呢一款有腸胃護士之稱嘅食材啦。咁佢個名呢就叫竹胡嘅。佢對於胃脹啦、胃痛啦呢啲嘅腸胃不適症狀呢係有非常之好嘅緩解作用嘅喎。另外呢，佢仲有清熱解毒、潤肺止咳化痰嘅功效嘅。咁喺呢啲秋冬轉季嘅時候啦，我哋經常會有肺燥引起嘅痰咳啦，或者係氣管敏感引起嘅乾咳啦。咁竹胡對於呢一啲嘅咳嗽症狀呢，亦都有非常之好嘅緩解作用嘅。將切好咗嘅竹胡擺落個湯煲度，有小人參之稱嘅紅蘿蔔啦，佢唔單止可以幫我哋保護視力啦，而且咧佢仲含有非常之豐富嘅膳食纖維啦，而膳食纖維就可以促進我哋腸道嘅蠕動啦，從而咧令到我哋嘅腸胃變得健康啦。你哋今日好嗎？留言話我知，你哋今晚想飲咩湯呢？祝你哋有開心愉快嘅一日。另外呢，我仲準備咗一條嘅粟米啦。咁大家見到我啲粟米呢係由中間切開咗嘅，咁係因為粟米芯佢有非常之好嘅抗炎功效啦。咁就好似肝炎啊、膽囊炎啊、腎炎、水腫啊，甚至乎係膽結石呢，咁粟米芯都係有一定嘅食療作用嘅喎。若果你對我嘅食譜有任何疑問嘅話，請你喺評論區度寫低你嘅問題啊，我係非常之樂意同大家一齊分享㗎。健脾去濕、行氣化痰嘅五子毛桃啦，我呢度用咗80個 gram 啦。佢對肺病引起嘅嚴重咳嗽啦、慢性支氣管炎啦，甚至乎係風濕關節炎呢，都有非常之好嘅食療作用嘅喎。而且呢，佢仲有好香嘅椰子香味添，所以我都好中意用佢嚟煲湯㗎。同樣都係健脾養胃去濕嘅慈實啦，我呢度會用到30個 gram 嘅。脾胃虛弱人士最啱食嘅紅腰豆啦，我呢度會用到40個 gram 啦。可以幫我哋對抗衰老、維持骨骼健康嘅腰果啦，我呢度會用到80個 gram 啦。化胃氣、消胃脹嘅果皮啦，我呢度會用2塊啦。咁呢2塊果皮呢，我就已經浸咗佢10分鐘噶啦，就已經將佢浸軟咗噶啦。但係呢，浸果皮嘅水呢，千祈唔好倒咗去啊，留翻一陣間愛嚟一齊煲湯噶喎。咁啲果皮嘅白色嘅囊呢，我會將佢刮走咗佢嘅，咁樣一陣間煲出嚟啖湯呢，就唔使驚會有苦味噶啦。啲果皮擺埋一邊備用先啦。健脾和胃、潤肺除痰嘅蜜棗啦，我呢度會用2粒啦。以上介紹嘅所有乾品呢，喺製作嘅過程中有機會呢就沾上好多嘅沙石塵啦，咁所以呢，我會用清水將佢哋清洗3-4次嘅。我會將呢個湯所需嘅所有食材啦 list 咗喺下邊描述欄嗰度。咁如果你哋煲湯嘅時候呢，打開描述欄睇就可以一目了然噶啦。啲乾品食材洗乾淨咗就可以拎去煲噶啦。將之前準備好嘅果皮連埋水一齊倒埋落個湯煲度啊！所有嘅材料都擺晒落個湯煲度，我會另外加多幾片薑落嚟調和翻個湯，令到個湯不寒不燥嘅。最後加入3至3.5 litre左右嘅清水啦，跟住用大火將個湯煲滾咗去先，大概需時15分鐘左右啦。哇，咁快15分鐘就已經過咗去啦！哇，好香啊！啱啱煲咗15分鐘你就咁香，你太過分啦！呢個時候我會轉用細火將佢煲90分鐘。一眨眼90分鐘又過咗去啦。哇，好香啊！睇下個湯夠晒白色，夠晒濃郁，你哋係咪睇到都好想飲啦？等我嚟快啲試下味先。個湯好香濃，好清甜啊！不如你哋今晚都試下煲呢個咁好味嘅湯水啦。如果你都中意我嘅食譜，請你俾 like 同埋留言話我知啦。記得訂閱我嘅 channel， 順便撳埋隔籬個鐘仔啊！多謝晒你哋嘅收睇，我哋下一個食譜再見啦，拜拜。